你話佢怕醜，我成日見到佢去收皮嘅撩人哋啲阿師奶啊！我見到啲師奶怕醜啊 ！Hello， 你好，係生哥，哎呀，你好。明星過嚟啊！今日掂個碌蔗啊！大家都掂過碌蔗，大家掂個碌蔗。係，我對陳皮嘅認識咧，我真係唔係話好深入研究。但係咧，我呢幾年咧成日趁埋嗰啲陳皮，即係嗰啲賣即係玩陳皮啊、揀陳皮嗰啲友，慢慢學下又識啲，學下又識啲。而家咧，即係對陳皮嘅認識咧，都有知道多少即係嘅認識。但係你話哇，好深入研究啫，我又唔係。係，但係咧。我日飲啊，知道啊呢個陳皮係好嘢嚟。係啦，冇錯。其實咧陳皮咧就唔需要話太過複雜嘅，最緊要就係身會種、身會傳、身會藏，就咁啊種得靚咁啊就 OK 噶啦，就唔需要話幾豪華嘅包裝，又話乜又話太老，3到5年就掂個碌蔗咯，生哥。阿咪咪仲話：哎呀，阿勝哥好怕醜㗎，唔係點乜講嘢啊？講都唔知幾醒。你話佢怕醜，我成日見到佢。去收皮嘅撩人哋啲阿師奶啊！我見到啲師奶怕醜啊！一見到啲師奶，阿師奶，阿嫂你有冇個女啊？係啊，有種滾埋你外母啊！我哋就係呢啲鄉下貨啦，同我啲舊皮咧都係邋遢嘅。你睇到嘛？即係以前啊冇洗過噶嘛，啲舊皮都係咁嘅。還有咧有蛀蟲嘅陳皮，即係呢啲咁有蟲嘅。係啊，冇錯，逢係家庭式存放，一定會治嘅，會有谷牛蛀嘅。如果你冇咁咪留鳩嘢咯，係咪啊？啊，再俾啲真正嘅幾十年嘅老皮你學習一下，向下收翻嚟嘅，你聞一下。哇！佢呢啲已經唔係陳皮嘅味啦喎，係嘛嗰啲？變成咗藥材味，家陣哥。係咯。真正嘅老皮就係陳香、藥香同埋蛀到，你睇到嘛？薄魚子呢啲咪老皮咯。哇！一拎就已經係幾乎。係啦，冇錯。人哋買呢啲，你聞下知道，呢啲係當10幾年買啦，呢啲流嘢。香精哦，係咪人㗎？係嘛？真正嘅生晒嘅咧，係咪內囊啊蓬鬆嘅先？呢啲咪生晒嗱，呢啲啊滑捋捋嘅。其實咧，佢就浸過藥水入烘過，即係我哋有時落香試皮咧，就輕搣少少，你試一試就知道啊。即係咁樣大牙咁樣咬，佢係帶有辛辣麻㗎嘛，生津回甘㗎嘛。佢嗰啲咬落去就好似你超市買啲九製陳皮咁，咪碌乾，係啦，完全唔一樣。所以我哋做嘅咧就係做農產品嘅高貨，到時咧益粉絲都係我哋鄉下收翻嚟嗰啲，有幾斤就幾斤，賣晒就冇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想復購就要下次啦。我哋一於咁話，我哋禮拜咧，禮拜日開一場益下粉絲。好啊，揾啲靚啲嘅嘢益下我啲粉絲都好。好，我啲粉絲好耐冇同我傾過偈，到時我同阿大勝咧揾啲靚陳皮，好，益下你哋啊，益下你哋。